是藥物資料相關評估你要做嘅嘢。check 完之後咧，同病人打招呼，然後咧就係去解釋啦。解釋完之後就問個病人啦，有冇過敏史啊？有冇酒精膠布敏感啊？冇咧，咁你就可以咧 hand hygiene，咁你就可以咧就係去執嘢啦。哦，原來呢一個係會 stay 喺度嘅。OK，咁用呢個。好啦，執嘢。咁咧，你要執嘅係啲藥啦，當然之後就會喺長台嗰度嘅，就唔會喺藥車，我哋冇藥車。咁另外你要執嘅咧就係不如咁講啦，有啲咩係你唔使執啦？不如你唔使執 sharp box， 因為咧我哋嗰個台頭已經有㗎啦。呢一堆咧 face shield 啊 mask 你唔使啦，手套都唔需要你啦。咁其他咧你就要執嘅 ，OK， 係啦，就係咁樣樣，即係基本上大部分你都要執㗎啦，係啦 ，OK。執完翻嚟啦，咁你就同老師去對啲物品啦。我哋咧打 IMI 咧就會擺好多唔同嘅 syringe 喺度嘅，1 ml、3 ml、5 ml、10 ml 都有。咁基本上咧，你用3 ml 有，我哋會擺呢隻㗎，連埋針頭嘅嗰一支嘅針筒俾你。你記住你自己制服係藍色㗎嘛，係咪？咪叫藍色咯，咁就冇問題㗎啦嚇。就係我哋去打針用嘅3 ml 嚇 ，OK 係啦。咁就執埋支藥啦。另外咧。我哋有啲 pat 嘅道具咧，會擺喺個 bedside， 你係唔需要去執嘅。海綿咧都喺 bedside， 你係唔需要去執嘅。你只需要執頭先嗰幅圖嘅嗰啲就得㗎啦。個 sharp box 都會擺埋喺個床頭櫃，咁所以你係唔需要執任呢啲嘢嘅。你就需要執藥啦、針啦、個棉花球啦、垃圾紙袋啦、紗布啦。OK 係啦 ，alcohol hand rub 咁樣啦。執完翻嚟就同老師去對啲物品係咪完整冇受潮破損嘅過期日期OK 好啦，對完之後咧你就開始進行你嘅3核5對啦。咁我哋點樣去做3核5對咧？第一核你就係去對個名啦，個名咧你係要對至少即係要對足3次啦。Page number 呢個咧就係要係1次啦。OK page number 呢個。咁drug allergy 呢一個咧又係啦，至少要1次啦。OK。咁Doctor sign on 未 sign off 嘅呢啲又係1次啦，呢啲又係1次啦。咁呢度全部嘅 item 咧就係3次啦，走唔甩㗎啦嚇。佢嗰啲咩 route 啊、dosage 啊、名啊，今日嘅日期 frequency 都係3次，走唔甩㗎啦。OK， 3次。好啦，我示範一下咯喎。陳生美 call number 就11456986，咁呢個咧就係 Wallstock 藥嚟嘅。你見到個 label 啦，冇病人名㗎啦，要讀你點樣都要讀3次。好啦 ，page 1 of 1，咁個病人係 no known drug，係對呢個 penicillin 有敏感嘅。咁咧 doctor sign on 就係2025年1月20號啦，咁未 sign off。跟住之後到個 tramadol 咯喎，我呢個 tramadol 70，呢個 tramadol 啦，呢個 tramadol 啦，呢度醫生開咗75 mg，咁呢個100個 mg per ml，即係你要計數咯喎。我陣間咧就會抽咧呢個嘅1.5 ml 嘅。咁IMI，咁呢度都係寫住嘅 IM injection。咁個 frequency 咧，大家成日都唔識得 check 嘅，個 frequency 係要 check 嘅。佢寫咗 Q8，咁所以咧係8個鐘一次，就係0000啦、0800同埋1600 ，OK 嘛？8個鐘一次。跟住之後咧對完啦，你就可以咧係去對埋隻藥咯喎。佢嘅過期日子係未過期嘅嗱。我哋啲 IMI 嘅藥物咧，全部都係假設冇用過、冇開封過，所以只係會有 expiry date，係唔會有 open date 嘅。OK。Clinical 咧 IMI 好少係會用完再用嘅，都係 disposable 一次性 one use 嘅啫。但係雖然咧，當然你哋好多時候都用二手嘢啦嚇，咁我哋 lab 冇咁多物資啦，咁所以你哋記得啦，佢係冇咗個蓋，但係所以就需要用嗰個嘅 alcohol 咧係去 disinfect 個橡膠嘅。對完第一核就唔該你去抽藥，抽完藥咧就做第二核咯喎。再嚟咯喎，陳生美啦 ，call 咩1456986。呢個係 tramadol 啦，咁支藥咧係 tramadol 嚟嘅。醫生開咗75 mg， 咁呢個100個 mg 2 ml， 唔該你呢個時候就 check 埋你支針筒係唔係1.5 ml 啦 ，OK？ 你同個老師去對，係啦 ，eye level 呢個咧係1.5 ml 嚟嘅 ，OK？ 跟住咧就對到 IMI， 呢個係 IMI 啦 ，Q8 啦就000816啦。咁今日1月20號嘅8點鐘未俾，所以俾得。好啦，就最第3核咯喎，陳生美 call 咩1456986啦 ，tramadol 呢個75 mg 100個 mg per 2 ml， 之後抽1.5啦。Miss 你望下呢支針咧係1.5 ml 嚟嘅，IMI Q8 000008001600啦。咁今日1月20號8點未俾得啦，有冇問題？我 explain 應該冇問題啦，呢個 skill 我哋 AOM 成蚊已經開始考到依家㗎啦嚇。
好啦，咁跟住之後咧就去用無菌技術去抽，你係必須用個 alcohol swab 去 swab 你個橡膠頭，因為都係嗰句，我哋扮佢係全新嘅，咁但係佢始終咧都係二手嘢，咁所以必須用 alcohol swab 去 swab 咗個橡膠頭，再去抽藥。你咧嗰個蓋啊，我唔該你就擺喺嗰個 needle cap holder 又好，嗰個 micro pore 嗰度又好，你唔好咁高難度去挑針啦。有同學問我 Miss 可唔可以挑針啊？就咁擺喺嗰張台嗰度，到時挑針，你隻手震到貓王咁樣點挑啊？我係可以俾你挑㗎，如果你可以你可以唔 contaminate 到嗰支針，我係俾你挑㗎。但係呢個我真係絕對唔建議啦 ，OK？ 咁啊單手去回吐個針頭啦，然後咧俾藥之前啊，翻返去個病人嘅時候咧，就唔該對多次個名，問多次啦，打孖公仔個身份同埋嗰個藥物敏感事咧要孖公仔咁樣去問嘅。同個病人去解釋翻啦，呢個咧係一個止痛針嚟嘅，有機會咧打完之後可能有少少作悶啦，如果唔舒服同我哋講啦 ，provide privacy 啦，跟住之後咧你要指出一個正確嘅注射部位，同考官講咗，同學仔會去主導嘅，老師係唔會去出聲叫你打邊個位，咁所以你自己決定啦 ，OK？ 如果你係揀打手臂嘅，你要 expose 個病人嘅手臂，口加個手。一路去 show 俾老師睇啊！佢咧係上臂外側肩峰突下面大概3個位置，一路用個手去指出你嘅打針位，一路個口去話俾你知個 landmark 點樣去揾 ，OK？ 你係必須要口加手去做呢個嘅 landmark 嗰個 location。如果你係打大髀嘅話，你都要用個 mannequin， 你用個公仔嘅大髀，你要掹佢條褲啦、除褲啦，俾老師睇下你喺邊個位度落針咧 ，OK？ 哦，就係個股骨大粗窿同埋個膝關節之間嘅3等份，其中外段外側。咁咧，如果你係打 pat pat 嘅話咧，你都要啦。打 pat pat 就唔用個公仔咯喎，你就用呢個半身嘅 model， 就係俾個老師去睇下點樣去揾個 location。咁所以咧就依樣啦，擺喺手上去同老師講咯。我個手掌咧，我擺喺個股骨大粗窿，個食指咧就擺喺嗰個嘅腸骨前上棘，然後個中指擺喺個腸骨脊，中間個 V 字咧就落針嘅位嚟㗎啦 ，OK？ 咁啊，到時候咧你唔好諗住有得睇答案啦。透明呢個咧，我估叻嘅同事應該會有一啲黑色嘅膠紙黐咗佢㗎，咁所以就背咗佢啦。而家冇得俾你睇答案㗎啦。你決定咗打邊個位，你去 expose 咗嗰個 location， 就去望下。喂同老師講啦，呢個位置咧都冇紅腫嘅，皮膚都冇破損，我就喺呢個位度落針啦。跟住咧就用你嘅酒精咧就去消毒個咩咧？就係消毒呢個嘅棉花，老師會俾一個棉花你，即係平時喺個 lab 度練嗰嚿咧嚇。呢個你係唔需要執㗎，老師會有㗎啦已經。咁啊，消毒完之後咧，嗱打針之前，嗰度 check 下個針筒有冇空氣喺度。咁啊，一手去繃緊嗰個皮膚啦。我哋係要求大家咧係用一個2set track 嘅 method。咁咧我就會係有條片啦，又係默劇啦，咁大家欣賞下啦 ，OK？ 好，我點樣播條片咧呢度？呢個就用手個背咯，手背就係去將嗰嚿海綿撥埋一邊，然後就係去打針咯。我假設已經 swab 咗㗎啦嚇，咁你咪要反抽針芯睇下有冇血到。第二個方法 ，OK 係啦，用個手指公係第二個方法，用手指公就係將嗰個海綿拉埋一邊，然後就落針咯。OK， 落完針啦，你可以入3/2又得，入晒又得，然後咧就反抽針芯，然後就打藥入去，掹咗啲針啦，你就再去撳，就 OK 冇問題嘅 ，OK。啊，留意翻咧，我哋個 kidney dish 咧係要係乾淨，唔好太多垃圾喺度啊嚇！如果你個 kidney dish 係咁多嘢，然後抌啲針落去嘅話咧，咁老師就會話你有機會咧就會有機會 sharp injury 㗎啦。咁所以如果你有需要，唔該你攞2個 kidney dish， 一個 kidney dish 淨係愛嚟擺嗰支你打完針嘅嗰啲針落去，唔好咧去到 clinical 都係，去到 clinical 都係，唔好將啲針擺喺有好多紗布嘅位置嘅容器。如果真係咁嘅情況，你會點樣做啊？你可唔可以徒手去撈翻啲針出嚟啊？應該點樣做啊？揾個血管鉗啦，係咪？係啦 ，OK。好啦，嗱，咁你咧打完針之後咧，你個針筒咧一係你有2個 option， 擺翻去個彎兜，一係直接抌落去嗰個 kidney dish 嗰度。如果你係長臂猩猩嘅話，你係可以嘅，你係個手臂可及嘅距離啊嚇，你係 arm reach 嘅距離，你係可以 reach 到嗰個 sharp box，你咪直接抌落 sharp box 度咯。但唔係嘅大佬，你可能咧嗰個 sharp box 咧係好遠嘅地方咧，就唔可以掉揈攞啲針咧，就唔用個容器咧就去抌，唔得嘅 ，OK？
如果係 above 你嗰個 arm reach 咧，一定要用個 kidney dish 去承住支針，如果唔係好危險，有機會就會 needle sharp 㗎啦。揼完啲針啦，咁咧就睇下究竟嗰個部位有冇異常啦，就去貼翻塊膠布，話呢個真係要貼嘅，咁貼喺邊啊？就係貼喺你嗰個海綿上面啊 ，OK？咁咧然後老師講咯，啲後會抌咗佢，可以用翻嘅咧會清潔翻佢，擺翻原位。咁啊，如果你係易補曲嘅朋友，即係你擺喺 kidney dish 嗰度嘅啲針，然後先再去 sharp box 嘅話咧，咁咪都要攞分咯。你唔係嘅，你係一步到位嘅，你係一打完針即刻 sharp box 嘅，冇問題㗎，都會俾翻晒啲分你㗎 ，OK？總之做啱就得㗎啦。好啦，簽名嚇，唔該你又係啦，簽一半，老師簽一半啦，呢個冇問題啦，係咪？你簽一半，老師簽一半啦，中間唔應該俾條橫線個老師啦嚇。然後就報告翻啦，我咧就睇下個病人個情況點樣樣先，睇下佢有冇我會30分鐘之後啦，去睇下個病人嘅情況嘅，睇下個藥效點樣樣啦。咁咪同老師報告翻咯，我咧係幾月幾號同個 patient 咧打咗支針咁樣，咁個傷口位置都冇乜特別異樣嘅，個病人都冇特別 complain 嘅，咁啊搞掂㗎啦。咁啊就有時間證嘅，有兩條問題問你咯，係啦。好，呢一個 IMI 有問題先，應該都相對上容易啲㗎，呢一個就。